般若波羅蜜多心經第5講。上堂咧就講到無苦集滅道，無智亦無得啦。苦集滅道係咩嚟嘅咧？就係佛陀初轉法輪嘅時候，喺鹿野苑講俾五比丘聽嘅四聖諦。咁喺苦集滅道之前咧有個無字喎，咁即係話四聖諦都係無實自性空嘅喎。點解佛陀講嘅四聖諦都係空嘅咧？的確係嘅噃。苦集滅道咧係解脫嘅聖道嚟嘅，雖然係解脫嘅聖道但係都係無實自性空嘅。心經咧就講咗係咁樣樣噶。好多同學咧就唔明其實苦同埋集苦，佛陀咧就講無常故苦，一切法咧都係無常嘅，即係話冇實自性嘅，係冇永遠不變嘅，係有而不實在，有而不斷變化嘅。就係因為無常我哋凡夫咧就覺得好痛苦，因為見到有親戚朋友死亡嘛，有好多嘢咧係本來有嘅又冇咗天災咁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屋嗰啲田冚唪唥都浸晒咁樣。咁係無常，見到無常，故此咧就苦啦。咁既然係無常係咪無實自性？係咪空係咯噃。好啦，到個集啦。個集係咩集咧？就係話原來咧一切嘅事事物物咧係由好多因緣咧，係好多因緣和合先至能夠生起嘅，能夠集起嘅。咁而好啲因緣離散咧，就會滅去噶啦。咁由個集嗰度就睇到原來咧一切法咧都係無實自性空嘅，一切法都係緣起性空嘅。又咁樣咧就知道啦。原來咧佛陀所講嘅解脫嘅聖道咧都係無實自性空噶。好啦，另外啦就到無智亦無得啦。智係佛嘅智慧，得係佛嘅果，即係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啦。好啦，而家話俾大家聽心經話俾大家聽佛嘅智慧同埋佛嘅果咧都係點都係無實自性嘅。咁大家咧就好大疑惑啦。點解會佛智佛果都係無實自性嘅咧？呢個係咁嘅。菩薩一路修到十地，接近成佛啦。嗰陣時候係點嗰陣時就係喺解脫嘅當下咧，就要呢個菩薩咧就要將一切嘅執着都放低晒，一絲一毫嘅執着咧都冇晒，咁樣先至能夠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嘅。咁就成佛啦。咁成咗佛之後佛果係咪就永遠都係實嘅咧？其實佛陀當佢成咗佛之後佢仍然係要普度眾生嘅。不過佢所普度嘅咧唔係普通嘅眾生，佢係普度咧係大菩薩。啲大菩薩咧仍然係要靠佛陀咧係去幫佢哋，教導佢哋，令佢哋能夠踏上去菩提大道嘅。
所以就係話佛果咧都係無實自性嘅。嗱，《心經》裏邊就係咁講，咁大家咧就要知道嚇，原來咧係能證嘅佛智所證嘅佛果咧，都係無實自性空嘅。好啦，咁啊到最拉尾啦，就係咧以無所得故啦。嗱，以無所得故咧係咩嚟咧？嗱，而家唔解住，要將成大段咧，成大段做一個總結先。嗱，呢一段咧就係空中無色無受所行識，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聲香味觸法，無眼界乃至無意識界啊嘛。咁呢度係咩嚟㗎？係五蘊六根六境六識，都係點啊？都係無實自性空嘅，係咪？先前講咗啦。好，跟住咧就點啊？跟住咧就到無明乃至無老死啦，係咪？呢個就係12因緣生死流轉。咁呢個係咩嚟㗎？五蘊六根六境六識係世間法嚟嘅，喺世間度所見嘅一切法。好啦，然後到無明乃至無老死咧，呢度亦都係世間法，然後跟住到苦集咧，都係世間法，係喺世間度揾到嘅。好啦，咁乜嘢唔係世間法啊？無明盡乃至無老死盡咧，呢個係聖者嘅清淨華滅，係出世間法嚟嘅。然後跟住到滅道係出世間法嚟嘅。智同埋德咧，佛智佛果咧，都係出世間法嚟嘅。咁即係話喺呢堆法裏邊咧，我哋係分成兩組，一組係世間法，一組係出世間法。世間法咧就係五蘊六根六境六識12因緣嘅生死流轉同埋苦集，都係世間法。而出世間法咧就係無明盡乃至無老死盡、滅道同埋佛智佛果，就係出世間法。嗱，話俾大家聽，世間法同埋出世間法咧，我哋啱啱先學到無智亦無得啦。無智亦無得係點啊？都係出世間法。不過呢一堆啊，無論世間法或者出世間法，都係世俗諦嚟嘅啫，係方便説嘅，係施設嘅。呢一堆冚唪唥都係世俗諦，喺世俗嗰度揾到嘅，喺世俗裏邊學到嘅佛法。呢兩組都係世俗諦。咁乜嘢係勝義諦啊？淨係得最拉尾嗰個以無所得故。剛才最拉尾講嘅喎，以無所得故係勝義諦。嗱，呢個以無所得咧係點啊？係菩薩喺禪定之中正見五蘊，正見一切法，係點啊？佢係一大堆嘅因緣，係無限咁多因緣，係點樣生點樣滅，佢係剎那生剎那滅，佢係因緣而生因緣而滅，佢係當體即空嘅。咁就清楚啦。佢係緣起性空嘅，佢係當體即空嘅。嗱，咁樣嘅呢個情況咧，喺禪定之中正見諸法實相咧，咁先至係勝義諦。嗱，呢個咧就唔係施設啦，係菩薩正見諸法實相嘅當下。嗱，咁分唔分到兩部分啊？
世間法嘅五蘊六根六境六識、十二因緣生死流轉苦集，呢啲係世間法。其餘嗰啲無明盡乃至無老死盡滅道佛智佛果，呢啲係出世間法，呢啲通通都係世俗諦。幾時先至係勝義諦呢？就係喺菩薩喺禪定之中親證正見一切法，正見頭先所講嗰堆嘢，一切法係無所得嘅，係因緣而生，因緣而滅，剎那生，剎那滅，因係無實質性嘅，係緣起性空嘅，係當體即空嘅。咁樣嚟正見一切法嘅實相，咁就係勝義諦。咁分得清楚咯喎，勝義諦同世俗諦嘅分別咯喎。好啦，嗱，勝義諦同世俗諦呢，我要將佢再深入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嗱，世俗諦，我哋凡夫認識呢個世俗諦，係知道嗰啲嘅五蘊六根六境六識係點㗎？係生滅垢淨增減㗎嘛？係咪啊？係生滅垢淨增減㗎嘛？我哋唔知道佢係，我哋最初係我哋嘅凡夫啊，係唔知道呢啲五蘊六根六境六識係不生不滅㗎嘛。我哋唔知㗎嘛，我哋淨係知道佢係生滅垢淨增減㗎啫嘛。不過當我哋學到佛法之後呢，佛就話俾我哋聽啦，哦，原來一切法呢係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㗎。咁我哋仲執唔執着生滅垢淨增減啊？我哋唔執着㗎咯喎，我哋要超越佢㗎咯喎。超越佢去到邊啊？係咪去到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啊？係咪？好啦，咁菩薩呢喺勝義諦嗰度啊，係咪正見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啊？係咪啊？係喎。好啦，但係菩薩會唔會執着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啊？唔可以執着，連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都唔可以執着，係要超越佢，超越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超越去到邊啊？係不生不滅、不增不垢不淨、不增不減，都係不境空嘅。空都唔止，係要不境空。去到不境空係咩嘅境界啊？即係話不生不滅、不垢不淨、不增不減都唔執着，超越佢，去到不境空嘅境界。不境空就係空嘅最高嘅境界。係邊個嘅境界啊？係佛嘅境界。嗱，般若經呢係要我哋去到不境空呢個境界。嗱，喺心經裏邊呢，未教到不境空嘅。我首先係將佢講咗出嚟先。咁不過呢，將來有機會學大般若經嘅時候呢，係一定會教大家去認識不境空嘅境界係點嘅。而家心經呢係初步講咗呢個境界出嚟啫。好啦，嗱，跟住呢就講到菩提薩埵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心無掛礙，無掛礙故無有恐怖。心無掛礙，無掛礙故無有恐怖，遠離顛倒夢想，究竟涅槃，三世諸佛。嗱，菩提薩埵就係覺有情啦，係咪？
咁啊菩薩啦。咁咧佢覺悟咗之後咧，咁呢啲嘅有情眾生啊，佢覺悟咗之後咧，佢就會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啦。佢就依住般若波羅蜜多咧，係去修行咯喎。咁咧，咁呢個嘅菩薩咧，佢嘅心係點㗎？佢係心無掛礙嘅。嗱，如果菩薩係修到心般若波羅蜜多嘅時候咧，佢啊嘅心裏邊咧就冇咗蔽障，冇咗阻礙，咁就叫做心無掛礙啦。冇咗蔽障，冇咗阻礙。咁咧，心無掛礙之後咧，佢就無有恐怖噶咯喎。恐怖係咩嚟㗎？係五種畏懼啊，即係五畏。五畏咧就係畏惡名啦，即係好怕，即係怕惡名啦，怕惡道啦，怕不沒啦，怕死啦，怕大眾威德啦，即係話見到啲叻人咧好驚㗎咯。咁咧呢個菩薩修到心般若波羅蜜多嘅時候咧，佢係無有恐怖嘅，冇五畏嘅。好啦，遠離顛倒夢想喎。顛倒夢想咧就係妄想，顛倒係四顛倒。好啦，四顛倒係咩啊？就係無常計常，無樂計樂，無我計我，無正計正。呢啲冚唪唥都係凡夫嘅計算嚟嘅，計常樂我正。但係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咧，佢係已經係佢唔會有呢啲顛倒噶啦，佢唔會計常計樂計我計正噶啦，冇噶啦。好啦，然後跟住點啊？夢想係咩啊？遠離夢想係咩啊？夢想就係妄想戲論，遠離呢啲妄想戲論，咁係點啊？究竟涅槃，咁咧佢就會去到涅槃嘅境界。咁咧佢嘅般若智係圓滿嘅，佢就去到涅槃嘅境界啦。咁係涅槃嘅境界咧，係三乘共證嘅，即係話係聲聞緣覺菩薩佛都證得涅槃嘅，證得涅槃嘅嚇。咁咧菩薩呢個阿羅漢咧係證入涅槃嘅。佢證入咗涅槃之後咧，佢就去咗淨居天，佢唔翻嚟我哋娑婆世界噶啦。但係菩薩啊，修行到七地咧，亦都可以證入涅槃嘅喎。但係菩薩入唔入涅槃啊？唔入。菩薩係繼續修行，修到八地，即係不動地啦。咁佢就肯定向佛道前行，佢唔會退轉嘅。佢唔會退轉去證涅槃嘅，佢一路修行，修到九地十地成佛為止。嗱，如果我哋心無掛礙，冇顛倒夢想，個心係清淨嘅，世間就係我哋嘅淨土啦，係咪？我哋根本唔需要去涅槃嘅喎。嗱，所以咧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咧，佢係睇通晒嘅，好通透嘅。我哋唔需要去涅槃啊，已經享有涅槃嘅大自在噶啦。所以菩薩使唔使入涅槃噶？唔需要啊，佢只係咧隨緣盡分去普度眾生，咁咧個菩薩已經係大自在噶啦。好啦，跟住啦，三世諸佛依般若波羅蜜多故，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三世諸佛咧就係指過去、現在、未來無數嘅佛，佢哋全部都係依住般若波羅蜜多嘅緣故而得到無上正等正覺嘅。咁你話個般若波羅蜜多幾咁重要啊？就係我哋先前頭先所講嘅嗰一堆啦，嗰一堆嘅佛理啦。好啦，咁
呢個三世諸佛咧，都係因為般若波羅，都係依住般若波羅蜜多故咧，而得到無上正等正覺，咁即係成佛啦，係咪？咁呢個得咧係方便咁講嘅啫喎，係施設嘅啫喎。其實咧係冇實嘅得嘅喎，因為啊要講俾大眾聽，所以先至要講個得字嘅啫喎。其實咧個得都係點啊？都係無實自性空嘅。咁你知道咁就得啦。嗱，故知啊，般若波羅蜜多是大，故知般若波羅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無上咒，是無等等咒咧。嗱，呢一度啊，呢個首先知道個咒係點解先嚇？個咒係點解先？咒咧係後人加上去嘅，即係經咧係冇嘅，原先嘅經咧係冇嘅，係後人加上去嘅。咁般若能夠結集成，般若經能夠結集成咧，呢個600卷大般若經啊，咁咧。個經歷嘅時間係好長嘅，為咗能夠廣泛咁流傳咧，同埋度一般嘅眾生咧，因此係加上個咒語。咒語咧係有好強嘅力量，能夠令眾生咧係能夠生起信心嘅。咁如果啊有啲眾生佢字都唔識多個嘅，咁念咒對佢係有效嘅喎。你諗下係咪啊嚇？咁嗱，不過啊要知道咒咧係方便嚟嘅啫。唔鼓勵大家只係學咒嚇，唔鼓勵大家只係學咒，主要係要學經教，經教先係主要嘅，明白佛經嘅義理咧先係首要嘅嚇。好啦，咁跟住啦，故知般若波羅蜜多是大神咒。咁咩叫大神咒啊？就係比喻般若波羅蜜多嘅無比功德。係神通廣大，有大嘅力量嘅。大明咒咧就係大光明、大智慧咁解。無上咒咧就係無以上之，無等等咧就係無可比擬，一切法之中咧係最殊勝嘅。般若係佛法之中最高最究竟嘅法門嚇。咁故此咧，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即說咒曰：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婆訶。嗱，呢度咧就講，佢話般若智慧咧，呢個般若波羅蜜多咒咧，呢個咒啊係點樣啊？係揭諦揭諦。咩叫揭諦揭諦啊？係快速去啊，快速去啊。波羅僧揭諦，快速去啊，去邊度啊？去彼岸啊，彼岸就即係去涅槃彼岸啊。由此岸啊去涅槃彼岸啊，由生死嘅此岸去涅槃嘅彼岸，中間所經歷嘅過程同埋方法，即係修6波羅蜜多啦，即係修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波羅蜜多啦。咁啊，叫大家咧快速去啊，去彼岸啊，大家快啲去修6波羅蜜多啊。波羅僧揭諦，個僧咧係大眾咁解，大眾大家。咁佢話大家一齊快速去彼岸啊！大乘佛教咧個心願係想用大嘅交通工具承載無邊嘅眾生去彼岸嘅。菩提薩婆訶，菩提就係正覺啦。好啦，薩婆訶咧就係點解啊？係祝願大家早日成就正覺，祝願大家功德早日成就，祝願大家早日成功到達彼岸。
我漏咗句喎。佢話故知般若波羅蜜多咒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無上咒，是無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實不虛。漏咗添。解翻呢個能除一切苦，真實不虛嚇。般若智慧咧係可以去除世間一切嘅煩惱嘅，係佛陀嘅如實之教嚟㗎，係可以遠離虛妄嘅錯誤嘅言論嘅。咁然後咧，到最後咧就話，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即說咒曰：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婆訶。就係頭先咁講啦，快速去啊，快速去啊，快速去啊，去彼岸啊！我哋咧由生死嘅此岸去涅槃嘅彼岸咧，我哋中間咧係要修6波羅蜜多啊！波羅僧揭諦大家咧一齊快速去彼岸啊！然後咧就菩提薩婆訶我哋要修，我哋要成就呢個正覺啊！咁咧呢句咧就係祝願大家早日成就正覺，祝願大家功德早日成就，祝願大家早日成功到達彼岸。咁心經咧嚟到呢度就講完啦，亦都祝各位能夠早日成就正覺。